知唔知紅隊點解未贏過 ？Why？ 因為未我出場咯。哇！呢樣嘢就唔好講啦，因為咧我哋嘅外援嘉賓咧，我覺得比你更加勁咯。犀利邊個？佢就係大師兄，嚟自超級巨星嘅身經百戰嘅周志康。身經百戰就唔敢多，不過我玩身都贏嘅，真嘅。Sorry。唔緊要，我哋咧都有一個冠軍級嘅人馬。哇！加油！加油！ 來自中年好聲音，咁啊都係你哋嘅長輩啊，俾翻幾分薄面啊，走下流程，不如我哋已經 ready 去攞呢個獎，冇問題 ，ready 去俾個獎我哋，再攞翻嚟。既然係咁，馬上進行我哋嘅音樂遊戲 battle 啦，好，行啦 ，Let's go Let's go Come on！ 你哋兩隊講咗天下無敵，就玩邊個反應快，考下你哋反應啦。第一回合，每隊各派一個隊員，一個做攻，另一個做守。 攻嘅队员目标系成功攞到中间之位，过程之中攻嘅队员要做出跳舞动作，守嘅队员就要跟住做相同嘅动作。攻嘅队员要趁机抢中间之位去得分区，只要只脚踩到一分区就有一分，踩到两分区就有两分。如果未到得分区就俾敌方掂到就冇分，明白就去准备啦。 经过我嘅随机配对，你哋两队对垒嘅队员分别系。 吉吉对金仔 ，Becca 对 Sherman，Felix 对 Duncan，Aska 对阿康，准备好就开始啦！第一组 Aska 攻阿康手，佢个样好多鬼跟佢咁，系咯，攰死！台灯闪闪的璀璨色彩，可唔可以过埋佢噶？都得。我话你哋系咪排咗声啊？ 你第一個就要去玩咁樣嘅規則咯，係。喂，但我冇犯規嘅話，冇事喎。你冇掉到，唔記得咗自己跑咗去邊？好快啊！好彩，佢咁長，佢都先一分，死咯！第二組登勤工 Felix 手。 好襯佢啲動作，哎呀！你女友好似唔係好聰明咁嘅，點解？你唔跟人動作嘅，跟翻人動作。唔係，我而家死啦！我要。Felix有樣嘅喎。係啊！哇！好嘅，好嘅，速度之鬼啊！第三組 Dexter 攻 Sherman 手。 嚟緊啦！好神啊！而家呢個頭髮，差保先。好似兩個小學生咁啊！大佬，係啊！因為長腿，冇分啊！冇辦法，防守成功！最後一組金仔攻吉吉手，等你見識下光速嘅速度 ，music。 好似扮翻鄭希怡啊！嚇，係邊個跟邊個？佢跟。哦。好核突啊！佢。哇！吹埋啦！喂，誒，飛！大家都冇咗藍色同紅色嘅元素。 我差啲逼到佢啦！我叫你 fake 人，你 fake 自己。我快咗，我准喎，系咪啊？我快咗。公布第一回合成绩，红队得一分，蓝队得两分，暂时蓝队领先。哦，对唔住，有得罪，有得罪。
跟住系第二回合嘅游戏，玩法有啲唔同。两队队员分别会编配一至四号嘅号码，荧幕画面不断展示唔同嘅颜色字。停嗰阵，我就会嗌队员号码，同埋讲要留意嘅系颜色定系文字。被嗌中号码嘅两个队员就要抢相应嘅麦，成功抢啱麦嘅一队就有两分。而家你哋可以商量调动一至四号嘅队员，你哋可以开始啦。Let's go！ 我哋转唔转个位咧？我觉得我哋需要有一个 counter logic， 就我哋换一个。哦，換一個咪即係換兩個咯，係啊，即係再過一兩，你啱，都係猜啦，係啦係啦，包得，你先，我哋照舊，多謝，有第二個，我哋兩個，我哋輸，我哋咁啊，喂，點啊，你話事啦，你咁威啊，係咯，頭先好勁喎你，好難做到嘅，頭先。點對得住呢張親故佬啊！啊，親故故。嗱，咁啊，你話事啦，你話事啦，我哋點啊而家？不如我哋就試下唔換去陰佢哋。喂，有見地喎！光速思考。喂，我哋嗌一聲先。嗌啲咩啊？光速金必勝。光速藍隊啊嘛，我哋。係啊。預備，一、二、三。光速藍。光速藍好似唔係咁好喎。佢。終於發夢都夢到啦，對住 Desta 嚟啦，我哋 music。哇，正呢首歌。哇，全部我跳得唔得啊 ？Hey！ 三號顏色。一号文字，喂，一号，哇，好嘢，明白了，明白了。Sorry， 我哋红队系忘我嘅状态，我哋系享受音乐。喂喂，荷里活啊，有間大酒店，有個三個肥婆啊，學踢波，哎，齋飛啊，學踢波，哎，你又踢，佢又踢，卒之就踢咗落河。四號顏色，四顏色，四顏色，四顏色，叻啲啊你，光速。有預謀嘅 Desta， 呢人都太有心機啦！喂喂，又嚟，有間大酒店，哇點解？我哋係咪要好似？我哋直情跳到咧向後邊跳。一號顏色，哇！白色，我白色。一開始都錯咗，我又跟住佢錯，我唔係諗住逼你嘅，但係唔係喎。Wave， 啊呢個唔識呢個喎，冇啊，你嗰啲 wave 咁樣。好攰啊，好攰。繼續，其實我哋體力真係唔係咁多。二號文字。一号字，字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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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字嚟到 gym room， 痛要鬥身形，使乜鬥啊？隊員，睇下我哋個個摸釘嘅身形，贏硬啊！睇埋我哋先啦，冇釘。唔係，其實使乜鬥啊？你睇下我哋個個。
除咗 Sherman 都係咁 fit 㗎啦。O K， 咁我自我放棄咯。咁我哋去食嘢咯，不如食嘢。咪成日掛住食啦！嗱，而家呢度梗係要玩唱 K Ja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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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遊戲分兩個回合進行。第一回合，每隊派三個隊員，分別使用三種唔同嘅健身器材接力唱歌。當唱緊歌嘅隊員支持唔住，下一個隊員就要即刻接上。而最後一段嘅歌詞需要三個隊員合唱。器材我會因應男女負重唔同調校磅數。如果有隊員接唔上唱歌或者堅持唔住做健身，遊戲就會結束。維持時間較長嘅一隊勝出。第二回合，兩隊各派一個隊員做引體上升唱歌。邊個唱唔到或者 hold 唔住就輸啦，贏得最多回合嘅一隊為之勝出。哦，哇！冇得食嘢喎，好似食嘢級入面，咁就要食嘢喎。我哋健身，嚟。講俾你講啊！好啦，各位隊員，你要記住，你係得嘅。準備，三二一，開始。喂，頂住。Nandesca。我俩有了爱，关节都软化。喂，真系咁好听啊！好紧张。旋转到中低，左右变出交叉。你可以撒古拉，哎呦 ，Come and dance with me。哇！都舞步添啊 ！Come and dance with me， yeah， next。Grey grey 红地图 ，Jessa 准备。Grey grey 红地图 ，next。Grey grey。擺個頭度啊！咁你耐啲啦，你 hold 耐啲啦。你繼續講多啲嘢，講多啲嘢。講笑，講笑，搞重啲。Call it Sakura Ayo, come and dance with me. 你 call it Sakura Ayo, come and dance with me. 喂，唱曬佢啦，你可以。繼續，誒，交俾你。男隊啊，頭先佢哋唱曬全首啊，我哋唔好輸俾佢哋。我哋 encore 即係，我覺得已經唔公平啦，因為我哋紅隊咧就有一個女仔，但係男隊係冇個女仔。我哋有兩個女仔係咩事啊？咩意思啊？你哋贏，你哋贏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好，收聲，音樂。加油啊，兄弟！今日行水，伸佢隻手，女仔加油啦！第一恭喜行。你永遠要做上車的手臂。你永遠要索貨車的死氣，這世界貴到令你太自卑，找一個原地自己玩得起。Next， 舉起你左手，先可以挽救，先可以挽救。舉手，舉手，張開口，張開口，將物塊掟出窗口。繼續，別講。5, 6, 7, 8每次你看见那些得戚你
每次你听见那些三幅皮，哇，这世界哪会让你快乐些？跳舞啊！找一个原地自己玩得起的，举起你左手，先可以挽救。举手，举手，张开口，张开口，将盾牌掟出窗口。静一静，等我公布第一回合成绩啦！你哋两队都可以坚持唱晒成首歌，所以系打和。我唔接受，我哋系为咗赢先嚟噶嘛，仲有 round 噶嘛 ？Aska 大战 Duncan。我都差唔多噶啦，两个大只仔真系几好睇啊！言归正传 ，Aska 为红队赢第二回合，总结两个回合嘅成绩，红队以2-1胜出。系啊，虽败犹荣，系啊，不止名归啊，真系觉得。我对手而家震晒，不过我一冚晒咯。我知道有嘢，要去影相咯，我哋而家。再斗，继续嘅。既然你哋咁有斗心，就事不宜迟，再斗过啦。这个游戏叫今次斗啲乜？在我手上面有三个信封，两面各有一个游戏，就由你哋去抽玩啲咩啦。斗我斗 feel， 斗 feel 就是估歌的 Elip， 一阵首歌会播到第二个 Elip 位前面停，两队要讨论接下来的两个 Elip 应该点唱，将答案拼音和声调写低，然后各派一个队员唱出最似原唱的一对位置赢啦。咁我哋即刻入去 feel 啦，好啦 ，feel 啦。系啊，打过先啦，嚟啊，考个手关咩？系咯，诶，我哋唔系做签啊，我哋唔系做签啊，嚟，今次唱 Elip 啊，好听，好 music。你哋知唔知咩？知，知，知，感应。你哋就是要估原唱的两个 Elip 位是点唱啦？够纯人贪吻的有几个？通常有几多个？即系我要谂佢有几多个纯人，系啊，就有几多个乌啦。第一个系暗，第二个系都系暗。我都觉得应该叫。你
好短嘅啦，好短嘅。咁長咩？真係。死啦！第二句完全唔知咩喎。係啊。原來之間相差幾多？喂，十個音位大佬。我得三個音。三個好。其實佢哋嗰邊咧係有好多都係阿泳兒老師帶出嚟嘅。哦。真係陰功咯。真係唔識就打打亂。係啊，打打亂。呢個係一個藝術品，咁上面咧呢一條咧盪氣迴腸嘅音律，咁下面就有魚蛋添嘅，係啦，每一粒音咧都係爽口彈啊，係啦，咁咧下面呢個就第二個 Ellie 有曬呢個拍子啊，蘇芬妮，我哋覺得即係首歌其實冇咁多 airtime 咧，係做咁多嘢嘅，你講好多廢話啦已經，夠你哋講得多廢話，我哋呢啲係，我哋認有魚蛋喎，而家點樣有冇 sponsor 啲魚蛋冇啊嘛 ，OK， 準備有咯，我哋就係咁啦，完，嚇？係啊，介紹完㗎啦，蒸魚蛋，蒸魚蛋，蒸魚蛋。第一個 Ellie 就係好簡單一個嗯啦，咁第二個 Ellie 咧就係延長翻嗰個多嗰個 bow 嘅。係啦，係多。咁我哋唱得啦，我哋唱啦。不要怯，不要怯，好正，點解又咁怯？好正真喎，你哋嗰個什麼都想贏咗，係咪係有 CD 嘅感覺啊？係咪啊？唔係 ，OK 喎，你捉得幾靚喎，拍子，哇！我寫曬啲拍子出嚟啊！太認真就輸㗎，我哋 feel 嘅啫，係啦，好嚟。問共愛之間相差幾多？完啦！你冇咗喎，係連住個多噶嘛？哦，但你啲隊友都好質疑嚇，昌宇。相差幾多？完啦！我哋你哋兩個個樣係。O K， 我收翻埋。好啦好啦好啦，我哋聽下聽下真正嘅答案係咩？係。結果好明顯啊，男隊唱得最似原唱，你讓男隊勝，叻，係勁嘅，唱得好。剩低兩個信封，你哋抽一個嚟睇下玩嘅遊戲啦。鬥吹就係每隊各派一個隊員用唱歌嘅形式，利用歌詞本身嘅發聲，將膠杯上面嘅乒乓波吹落前面嘅杯度，吹得最多波波落去杯度嘅一隊為之贏啦。哦，真係最吹得喎呢個。應該係你冇問題啦，就係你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吹啦。我覺得我哋最吹得咧，應該就係你吹嚟講，我渣渣地啊，不過乒乓波又幾熟嘅。3, 2, 1年輕得碰碰，著水亦能像威化般光脆脆，快活到半日也像活，像約百萬歲歲。任何事，哎呀，你啲能像青春，歪風，歪風不可長，青，翠，快活，哎呀，好難啊，係仲難，係啊，到，哎呀，每場大一歲，歲，哎呀，哇，幾分啊？交俾你啦！凍到咁高咧，咁等我嚟演一首浮誇啦，都難中嘅其實。Two, one， 啊！
有人問我，我就會講，但是無人來。美聲唱呢首歌，跟住一個都唔中啊！有話要講，不到裝菜。我的心情又像將個燈被揭開，嘴巴卻在養青苔。人潮內越文靜越變得不受理睬。哇！真係好收斂咁樣唱浮誇。而你每日喺度吹乒乓波喺屋企度。練我有練開訓練有素。Felix 為紅隊贏咗鬥吹，藍隊就贏咗鬥 feel。換言之，今個遊戲嘅結果係打和，各得一分。暫時遊戲總結，紅隊同藍隊2-2打和，你哋要為獎賞加油啊！我哋千祈唔好俾佢哋知道你頭先讓佢啊！哦，係喎，都幾大聲喎！我下個 game 就走啦，走啦 我每天都幻想要告訴你，請給我勇氣。唉，我哋兩個真係好夾。唱歌方面，可惜今次你唔係我呢一隊啦。其實咧，你真係唔出唔開心嘅，因為上次咧，其實係啲隊友咧先至贏嘅啫。其實咧，你紅隊咧都因為你而輸嘅啫。所以我今集就要幫紅隊贏翻。睇下點咯。好啊。好啦好啦，最後一句遊戲，樓上樓下齊齊估決勝負。每隊分別派兩個隊員喺樓上同樓下，樓下有一幅16+7圖，背面隱藏住一個終極歌名。一陣我會開題目，每格砌圖代表一個同題目有關嘅歌名。兩隊喺樓下嘅隊員就要輪流估出呢啲歌名。邊格砌圖有所講嘅歌名就可以揭開，而樓上嘅隊員就要因應揭開嘅砌圖估出終極歌名。估中嘅一隊為之勝出。我哋今次紅隊一定贏你哋藍隊啦！我哋贏硬啊！拜拜。等我先，等先。第一 round 樓上有紅隊嘅 Desta 同吉吉，藍隊嘅 Sherman 同阿康。楼下有红队嘅 Aska 同 Felix， 蓝队嘅金仔同 Duncan， 题目系有我自己歌名。我的骄傲有十二。对面。吓、啊？哦，系冇嘢嘅。我咪夏物咯，天王下的。我的回忆不是我的。冇啊。你是我唯一的。叻仔啊！有冇？有啊，11。哎呀，我知呢个系咩啦，贱嘴啫嘛。你叫强人是我系咪歌名嚟噶？强是你。喂，我谂到啊，强人是我咩嚟噶？嗰首歌叫强啊，强人是我。死啦，我一个都谂唔到，点死啊？我狼先。星梦二比赛主题曲。我超越我。number 1。我超越我。哇！呢個真估唔到，呢個係 pizza 定係？你哋可以作嘅啦，藍隊。做夢時我會飛行咁樣咯。做夢時學過飛行。王菲嘅其中一首歌。通常求婚會答嘅。我願意。Yeah！ 2號，終於中啦。喂，我超越我唔係啊？講飲酒嘅，跟住咧比賽成日唱嘅。你把我灌醉，叻仔啊 ，Felix！ 你把我灌醉15。呢個咩嚟㗎？太空人袋嚟㗎嘛？呢個係上面估啊！答案係咩？快講喂！我話啲啊，住 pass。你們我們中啊！8號。我哋有機會可以估啊！我袋真係估唔到啊！講植物嘅，等輝兒啊！唔係。等到花兒有一隻，你邊有個我字啊？我等到花兒有一隻，啱曬。你好叻仔啊！5。有啲愁水啦。好，等。我是憤怒。喂，你下次等我哋俾貼士先講。哦，好啦。你好衝動啊！係豬隊友。好衝動啊！楊千嬅，可惜我是水瓶座。Yes， 哇 ！Felix 好叻，幾多號？14。我的快樂時代，紅隊正確。Yeah！ 應該係我車五下中，係我的快樂時代的士啊！必須要讚一讚林志樂，我覺得。我哋雷雨咗隊友，我哋。我是垃圾。金仔，你又唔好咁話自己，仲有第二 round 啊嘛！今次樓上樓下齊齊換位。題目係有愛字嘅歌名，愛與誠。
有啊有啊有啊，十號啊，好嘢，開張，恭喜曬！愛如潮水，呢只都冇。愛是懷疑，有有有有有，四號四號，哎呀，好開心啊，好似抽福袋咁啊！哇，好抽象喎！好，紅隊，我哋愛是永恆，有有有有有有，十三十三。咦？下面嗰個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男底愛不夠，有六號六號六號，掂啊掂啊！What？ 魚我個 feeling 喺度真係唔掂。愛心灌溉，有啊有啊有啊！十二十二，好叻啊好叻 ！TVB 嘅主題曲係一定有嘅。眼淚水愛與痛的邊緣，我估係咁樣，但我唔 confirm。愛情陷阱 ，yes， 十五啊十五啊！咩魚咩咩煎餅，佢嗰啲係陰影咯。求其估中一個就得噶啦，我哋俾 tips 可以俾個易啲嘅。Chantel Chantel 嘅代表作《戀愛預告》。三號三號三號三，結過嚟。而家估應該係《愛與痛的邊緣》。紅隊正確。耶！可以啦，真係好叻仔啊！MVP 啊 ！MVP 要頒個獎俾佢，今晚請佢食啲嘢。咁都估到過係個心嘅咧，喂！心愛與滴就係水滴咯，邊就係嗰個圈咯。咁你立向 emoji 嗰邊諗啊嘛，佢咁樣喎。我淨係得個底，我係乜都唔知。等獎勵咯，等獎勵咯，等獎勵。我哋好叻嘅其實。係咯。可能調轉每一個落嚟可以好少少。係啊，我都估唔到兩個衝動嘅人，兩個誒小豬旅遊。嗰兩個佢哋係好夾嘅，唔知點解。係，一齊蠢。叻叻，你真係有叻豬豬旅遊，真係因為隻豬。叻。我哋耶做話先啦，係咯，佢哋耶做咩咧？紅隊連續兩次估中終極歌名，呢個遊戲抵你哋贏啦！再總結所有遊戲，紅隊以3-2勝出，所以獎賞係屬於紅隊嘅。好熱啊！快出嚟！我試試下運成品啦，我哋一齊用掌聲多謝登勤先。多謝啊！真係，真係好可愛啊！開心住啊！呢個超過60多款遊戲，全澳門最大嘅高科技電子體育娛樂主題樂園，淨係今集嘅贏家紅隊先有得玩嘅啫。都係有我喺度就贏噶啦，係咪先？哎呀，力量嘅代表。我哋贏得太多啦，俾你贏啦。所以需要光速攬咯，光係啊，光速攬。有燈神嚟咯，快上燈神啦！你哋唔好再拗啦，因為我覺得咧唔需要同隔離隊講咁多，因為我哋咧就已經可以即刻。係啊，係。你哋咧今日喺度咧就其實係幫我哋拎袋。好專業，好黑心啊！呢個人。誒，等陣先。好人啦，我哋個隊長。最慘嘅男人嚟㗎。Thank you， thank you， thank you。係咪男人？我做緊個袋啦。Thank you。你叫吉吉個袋唔係吉嘅喎，咁多嘢嘅喎。哇！點解佢哋兩個好似玩咗兩個唔同嘅 game 咁嘅？有冇離心力啊？哇！我都冇啦！哇！姿勢又好啊！哇！一個後邊，一個後邊，一個出邊。呢個咧，仲有20多分鐘喎！我20多分鐘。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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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死啦死啦！呢個一隻入翻嚟，係咪先？佢哋好似玩得好開心咁喎。不如擺低啲嘢走咯。好。好，我收得啦。五啦。我出，我中15。哼。食飯。之前咧嗰兩集就輸咗俾你男隊啦，今集我哋紅隊咧終於贏翻次啦嚇！之前我哋都係私底下鬥，但係覺得而家唔得啦，要拎出嚟台面鬥啊！咁我哋而家咧聽下 Julian 啊，我哋嘅主理人，今集嘅 topics 究竟係啲乜嘢咧？今次擂台比拼分兩個回合進行，第一回合係自彈自唱，第二回合係曲風改編。哇！揀曲風改編啊！我同吉吉成日都自彈自唱，今次冇問題啦 ，Sure win 啦，係嘛？哇！咁你咧，喂，今日咧就有
大師兄喺度。係啊，我為咗呢個節目特登練吉他，又唔識學到識啊，所以陣間彈得有幾好，打都好應該會知道有幾差。我哋就冇乜所謂嘅，咁俾紅隊先咯。先啦，好交俾你哋好唔好？左手写他，右手写着，紧握的双手模糊的悲哀。我的决定会有怎样的伤害？面对着爱人和朋友。就要攞起你手中的红色的毛巾，跟住落嚟交台俾下一组。跟住落嚟，我哋会唱啲咩歌啊？系好爱啊，送俾大家。无论怎得罪，你说我是负累，陪着我等于死去了无情趣。从前或现在，当我是谁？你这一种伴侣，前夜一起睡，你却没料只经讲出口，你怕受罪，完全忘记往日为何，明善仍潮浪汽水。难道爱爱爱爱爱对爱情已死心，贪高兴好心敷衍一下却逼真的亲吻，我们这结局太不堪。不出真假的爱恨，无谓爱爱爱爱爱太过动魄惊心，我估错这个世界得到教训，怎相信人？明中怎么爱着你为人？仿似幻象，你给我的爱是玩具，磨烂后变绝情，难为这世劫永没罪证。将真假的爱恨，无谓爱爱爱爱爱太过动魄惊心，我估错这个世界得到教训，怎相信人？命中怎么爱着你为人？哇，好好听啊！大家觉得？哇！
既然兩隊都咁好聽咧，我就覺得，但係真係唔得啦，真係要分一分勝負啦。下個回合咧係鬥改編啊！我哋紅隊咧係將張學友嘅慢歌加入咗新嘅元素去改編啊！誒咪 exactly 同我哋一樣咯，係咯。咁你優勢點解你會係咪你偷睇我哋嗰個 run down？ 我睇頭先啱啱 Julian 啱啱先講咗。Julian， 誒唔好，我哋紅隊先啦，咁樣不如。誒好啦，你哋橫掂都贏咗啊嘛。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誒，我哋翻去欣賞下。Ready。别离没说话，望向他，却听到他说不要相约，纵使分隔，相爱不会害怕。遥遥万里，心声有否偏差？正是让这爱是出真与假。遥远的他，仿佛这风声跟我话，热情。无变，那管它沧桑变化。喺度做一个小小嘅呼吁，等阵支持红队，记住举起红色嘅毛巾，而蓝色毛巾忘记佢啦。同埋最后一段嘅 chorus 咧，想同大家一齐唱，我哋会拍手，想大家跟住我哋一齐拍。你准备好未？嚟啦嘛！嚟噶啦喎！你嘅双手啊！遥远的他，不可以再归家。我在梦里却始终只有他。遥远的他，可知我心中的说话？热情并无变，那管他沧桑变化。热情让我变。那管他沧桑变化。多谢 ，Thank you， Thank you， 交俾下一队。终于也消散在彼此眼前，就连说过了再见也看不见你有些哀怨。给你我的一切你不过是在敷衍，你笑得也无限，我就会爱你爱得更狂野。我和你吻别在无人的街，让风嗤笑我不能拒绝。我和你吻别在狂乱的夜，我的心等着迎接伤悲。 Solo Guitar Solo。 3 2 1，我和你吻别在无人的街，让风嗤笑我不能拒绝。我和你吻别在狂乱的夜，我的心等着迎接伤悲。
Thank you。厲害厲害啊，藍隊！咁又嚟到我哋最緊張嘅時刻啦，好緊張啊！之前紅隊咧就舉紅色，藍隊咧就舉藍色。三、二、一。成績係咪已經有啦？今日咧勝出嘅咧就係紅隊，要頒個獎。咁我哋就全組人頒個獎俾佢哋。好，我哋成為頒獎嘉賓啊！喂，點啊？先我哋過嚟點下個獎先。我哋都好開心，今次可以邀請到你哋兩位周氏兄弟嚟，同我哋星夢一二一齊去玩遊戲，一齊去唱歌，一齊去比拼。我哋都好開心，好 enjoy。冇錯啦，嚟緊星夢一加二咧，將會有更多精彩嘅遊戲同埋擂台對決嘅喎。冇錯啦，所以大家記得繼續留意星夢一加二。跳